咁其實膝關節炎咧，其實係而家係差唔多係一個好重大嘅流行性嘅病嚟嘅。你見到喺呢個數據上講咧，去到全世界咧，其實差唔多有6億人，咁中國都得13億人嘅，即係基本上係有一半嘅人都會有膝關節炎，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大嘅題目嚟嘅。咁其實膝關節炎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咁嗱，喺呢幅圖裡面咧，左邊就一個相對正常嘅關節，而右邊咧就一個冇咁正常嘅情況啦。咁紅色嘅框框就指咗一個膝關節炎會發生啲咩情況啦，包括啲筋腱會相對脆弱啦，個關節囊會發炎啊、腫脹啦，半月板會退化、收薄、磨蝕啦，軟骨會變薄啦，同埋骨質增生嘅。咁好似好複雜咁樣嗱，你見到右邊呢幅圖咧，就有好多唔同細胞嘅轉變啊，唔同基因嘅轉合啊，咁樣呢啲太複雜啦。咁我哋簡單啲講，集中喺呢3點裏面，就係呢個左上角、右邊同埋左下角。好，第一個軟骨嘅退化。當軟骨退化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越嚟越薄啦、磨損啦，咁佢就會消失咗佢一個緩衝嘅功能啦，咁個關節就會越嚟越痛同埋僵硬嘅。咁而滑膜發炎咧，佢就其實會中間咧會產生一啲發炎嘅因子同埋一啲滑膜嘅細胞嘅增生啦。咁呢啲發炎因子會進一步刺激個關節退化咧，就磨蝕個軟骨嘅。而最後軟骨嘅下骨嘅再變形咧，佢包括會越嚟越硬啦，咁會令到啲軟骨更加個應力會更加大咧，咁會亦都更加增加咗軟骨嘅受損，跟住都從而增加咗關節嘅損傷。好，咁呢張幻燈片咧，其實就係成個講座裏面咧，唔係即係成個我要講嘅 talk 裏面咧，最重要嗰張圖啊，其實就講出咗個成因同埋有啲咩你可以做嘅。咁其實最主要有2個方面啦，一個就係關節嘅方面咧，一個係病人嘅層面方面啦。咁嗱，而喺呢啲關節同埋病人嘅層面方面咧，佢唔同嘅因素影響底下咧，會令到一個相對正常嘅關節咧變到容易啲受損啦。而你唔去理佢嘅話咧，就會越嚟越犀利，就由一個早期嘅關節炎咧，就變到一個晚期嘅關節炎。咁好，等我哋睇下有啲咩嘅成因啦。咁嗱，我哋集中睇，其實咧所有成因咧都有分為之可以改變嘅，同埋唔可以改變嘅。唔可以改變咧，就我哋用嗰個紅色嘅圈圈代表咗，而藍色嘅圈圈咧就代表一啲係你可以改變嘅因素啦。咁唔可以改變嘅嘢，簡單啲講，即係你知道，但係你冇嘢可以做到啦。咁所以我哋集中睇咩藍色嘅係大家可以做改善大家嘅風險嘅。咁嗱，我哋都要講一講嘅嗱，紅色個圈圈即係大家改變唔到嘅，譬如話年紀越大，係譬如可能去到80-90歲咁樣，慢慢有退化增多咗，當然改變唔到啦。男人女人其實都會有一定嘅分別啦，唔同嘅種族、基因遺傳等等，或者好似關節層面嘅，譬如你天生個關節個樣貌係可能特別啲嘅，比較好似頭先阿傅醫生講到有啲特別嘅病咁樣，係個結構有啲唔同嘅，咁係會容易啲有退化啦。好，咁我哋而家睇睇有啲咩大家可以做改變嘅因素啦，包括其實最主要你見到咧，無論喺病人層面同埋關節層面度咧，最緊要咧都係身體組成嘅變化，譬如講緊係超重咧，同埋或者肥胖。另外一啲可以改善嘅因素咧，就包括話，譬如你個肌肉相對冇力啊，或者肌肉缺少啊，我哋叫做肌少症啦，或者一啲代謝性嘅全身性嘅因素，包括全身性嘅發炎。呢啲係講緊譬如話你有糖尿病啊，或者一啲譬如話你本身可能尿酸好多啊，呢啲增加咗關節發炎嘅情況。咁嚟睇翻個成因啦，其實超重會增加咗關節退化嘅因素，超重肥胖都會增加咗個關節退化大概2至3倍嘅。而膝關節損傷係一個最重要嘅其中一個因素，大概去到3倍到。咁但係其實統計嘅數字我哋知道咧，而家大概每4個有1個度咧，新發生嘅膝關節咧，其實係因為肥胖或者超重造成嘅。雖然個膝頭嗰個損傷係見到好似3倍嘅因素咁樣，咁但係咧其實造成嘅病例咧係相對係少，淨係得5% 到嘅啫，即係100個得5個咁。
換言之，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其實而家大部分嚟講，嗰6億人口裏面有膝關節炎咧，其實好大部分咧，一個有裏面有4個裏面有1個咧，其實都係因為超重同埋肥胖造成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大家可以改善嘅情況啦。咁講咗咁耐，究竟咩叫超重同肥胖咧？其實當我睇門診病人嘅時候，我發覺咧好多病人咧其實係唔懷疑自己係超重同埋肥胖嘅喎。咁呢個可能即係雖然呢個超出咗骨科嘅範圍啦，咁但係咧其實呢個係一個簡單嘅公共教育啦。其實肥胖嘅計法係好簡單嘅啫，就係用你體重嘅公斤除你身高，咁用米去計，除2次，咁就係個體重嘅指標啦。咁如果你大過25嘅話咧，其實已經係肥胖；但係你大過23嘅話，已經係過重啊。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嘅病人嚟到我哋門診咧，其實我哋同佢一計咧，都會發覺佢哋至少都係超重，好多都係肥胖嘅。好，大家睇翻呢個表啦，都係頭先我哋呢個嘅幻燈片，其實係摘錄住一個自然嘅期刊，就係一個學術性比較有代表性、全球有代表性嘅期刊。咁你見到其實當你體重減輕咗5%，即係5個百分比咧，你嗰個止痛嘅效果咧係同你食口服嘅非類固醇抗炎藥係差不多嘅啫。睇個圖表啩，見唔見到啊？咁頭先大家聽過啦，頭先我哋李醫生講話食好多非類固醇嘅消炎嘅止痛藥。大家食下食下，可能都會即係好似上咗癮咁樣，因為唔食就好痛頂唔順，但係又會傷胃啊、傷腎啊，甚至可能傷心。但係其實大家要做嘅嘢咧，其實好簡單嘅，你只要減低個體重5至10個百分比，咁即係講緊咩咧？即係你140磅，你減5至7磅咧，你其實已經有一個好顯著嘅止痛效果㗎。明唔明白啊？大家好嗱，咁講咗咁耐，我話其實醫生你都好似有啲肥喎，係啊，其實我同意嘅，所以我話減肥咧其實唔係一個咁簡單嘅嘢。頭先我見到嗰度咁多嘢食咧，我都好想去食，所以咧其實餵食係一個好自然嘅人嘅反應嚟嘅喎。咁但係有啲咩可以幫到咧？嗱，我其實咧就特登引入咗呢個係一個好嶄新嘅研究咧，係發表一個叫做 JAMA， 即係美國國家醫學會嘅雙盲嘅測試，即係一個最高標準嘅研究。咁佢就用咗一隻藥叫做二甲雙反治療超重同埋肥胖嘅病人。咁其實講咩嘅咧？嗱，首先我哋好簡單咁樣知道個結果先，因為有啲複雜啦。簡單啲講咧，就用呢隻叫做二甲雙胍，或者我哋香港叫做甲福明嘅藥咧，可以顯著減低患者個疼痛嘅。你見到黃色嗰條線咧，就講佢疼痛咧，佢哋相對係少啲嘅。咁呢隻係咩藥嚟嘅咧？呢隻咧其實咧，我哋英文叫Metformin啦，講香港譯法叫做甲福明啦，大陸譯法叫做二甲雙胍啦。簡單啲講咧，佢係一隻鬼佬嘅中草藥。你見到佢係中世紀嘅時候咧，法國人咧已經係用緊我嚟咧醫糖尿病㗎啦。咁佢就喺100年前咧，外國人已經研究到呢隻藥，原來佢係可以係醫糖尿病。咁大概喺70年前度咧，已經係一個常規運用嚟醫糖尿病嘅藥嚟嘅。咁好多可能有糖尿病嘅患者咧，其實而家都係食緊呢隻藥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根據我哋衛生署呢隻係一線嘅糖尿病藥，因為佢安全可靠，同埋有70幾至100年嘅臨床醫治嘅歷史咧。咁亦都根據呢個就係權威性嘅研究啦。呢個係一個我哋叫柳葉刀嘅雜誌，即係又係一個好權威性嘅醫學雜誌。佢就話：如果你未有糖尿病，可能有啲肥胖啊、早期嘅情況咧，你食住呢隻藥咧，喺20年嚟講咧，你發生糖尿病嘅機會率咧係會相對低嘅。即係講緊紅色呢條線裏面咧，你係相對有糖尿病嘅病發係會比譬如你乜都唔做啊嗰啲，或者可能淨係生活改善係低。咁即係講緊話呢隻藥，即使你未有糖尿病咧，其實已經有好多嘅臨床測試咧做咗係可以食，同埋亦都係即係喺研究情況底下係安全嘅，係啦。咁亦都我哋嘅
大學啦，喺我哋其他嘅部門啦，發現原來呢隻藥咧其實有抗老化嘅作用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想開展一個研究啦。點解一來呢隻藥係可以安全啦，有長期使用嘅效果啦，可以減體重啦，即係佢有一部分嘅控制糖尿嘅作用，減體重啦，同埋都改善肌肉嘅作用嘅。亦都喺已知嘅研究裏面咧，係知道佢係可以改善嗰個發炎啦，同埋痛症。咁啊，當然啦，我哋希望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歡迎聯絡我，去再參加個相關嘅研究啦。咁我哋都同政府聯絡緊，睇下可唔可以得到佢相關嘅贊助啦。係啦，好，咁我哋回到最重要嗰張圖片，如果大家未影相，去影埋，其實都係叫你改善大家生活嘅習慣，改變你個體重，避免受傷，係啦，亦都做適量嘅運動。好，咁我就講完。好多謝大家。